發財，恭喜發財！入嚟坐先，入嚟坐。恭喜發財，恭喜發財！走！哇，今晚真係滿堂吉慶啦！不如咁啦，大年初一，我哋謝家喺度同大家帶頭拜年啦。好啊，我恭祝大家今年鴻運當頭，大展宏圖，學業進步，龍馬精神。哇，好嘢好嘢！嚟妹，青春常駐，萬事勝意。我喺呢度咧，亦都恭祝各位心想事成，橫財就手。爹哋，咪好似個大細路咁咯，潛水、釣魚、打波，佢乜都同我爭嘅。我爹哋，佢好人、好玩、好笑，同埋好大聲添啊！小朋友對爹哋嘅睇法，大家都聽過啦。至於我咧，我就覺得佢係一個標準嘅丈夫，24孝嘅老豆。不過咧，就樣樣都係遊戲人間，好玩得啦。眨眼咧，我哋謝家已經嚟咗加拿大都有6-7年啦。咁我相信大家仲記得㗎。我一個仔霆鋒啦，霆鋒今年係13歲啦。咁啊，妹妹咧，妹妹幾多歲啊？11歲。咁啊，講起佢哋嚟加拿大呢幾年嘅收穫咧，就兩仔爺就一擔擔㗎啦。我老公咧就18般武藝咧，就樣樣皆能，就不精嘅。咁啊，我個仔咧就周身都冇把利嘅，佢兩個真係一擔擔㗎。不過妹妹就唔同，妹妹咧就比較專一啲。佢認為自己打網球比較係佢最中意嘅，所以佢咧就比較花好多嘅時間，好多嘅心機。咁你係咪攞咗好多獎翻嚟啊？好得，好得。爹哋媽咪喺心目中扮演咩角色？咁你哋都知媽咪係嚴啲惡啲噶啦。爹哋啊，有咩事都係玩完先慢慢同我哋解釋嘅，好多時佢仲幫我哋孭埋鑊添。但係如果媽咪話到要打我哋咧，就通常係經過佢4個步驟嘅。第一，當我哋唔識解釋俾我哋聽啦；第二，提醒我哋；第三，警告；第四，話要打啦。你點睇啊？講到媽咪啊，你都講啦，媽咪係嚴啲嘅，佢想同罰都分得好清楚嘅。爹哋佢貪玩啲啦，爹哋次次都講我打你啊，好大聲咁講嚇我哋，但係我哋次次都唔驚，因為我知佢唔會打我哋。如果媽咪好似爹哋咁冇記性就好啦。但係我覺得媽咪爹哋點點都好，呢個家庭如果少咗佢哋其中一個，呢個家庭就唔會好似今時今日咁啦。我自從有咗霆鋒之後咧，我就覺得我做爸爸係咪應該有責任去點樣教導佢咧？咁樣因為我未試過啊嘛，所以我就同我太太商量過。喂，我話我哋將來點樣教導霆鋒咧？嗱，不如咁啦，嗱，一個做中，一個做奸啦。咁所以我就揀咗做奸嗰個，因為佢哋嗰個投票都話我個樣奸啲。唔係，因為我做唔出奸。當我想教我個小朋友一件事嘅時候，我就希望能夠做到我嚴厲啲講嘅時候咧，佢唔反對。如果佢講嘅時候，或者我教緊嘅時候，佢喺我面前，喺個小朋友面前去反對嘅話咧，咁我就覺得咧，個小朋友都唔知幾時我哋講真定係講假。咁佢就唔會學到一啲嘢噶啦。總之咧，我做中嗰個角色咧，唔係話樣樣都奉承佢嘅，而係即係同佢友善啲啊，樣樣有商有量啊。即係喂，父母同仔女都要有商有量，唔可以的蹲起個老豆款。啊，我要你咁樣，我要你咁樣咁樣。所以我哋一家人都好融洽噶。你見我哋成日嘻哈哈咁同個仔一齊去玩下咁樣，好開心嘅。咁我希望我哋一路都係咁樣啦，好嘛？啊！緣分將四哥同拉姑連埋一齊，兩個思想同性格都截然不同嘅個體，響生活嘅初期，少不免都會有拗撬同埋摩擦。但係經過時間嘅磨練同埋雙方不斷嘅付出，呢啲咁少嘅隔膜應該可以迎刃而解。究竟經過咁多年嘅相處，佢哋發掘到對方嘅共通點又有幾多呢？仔，如果爹哋媽咪翻香港，你會點揀呢？如果你哋兩個翻香港，我冇理由一個人留喺度啦，同埋妹。我覺得你哋翻香港，我都跟埋你哋翻咯。哦，即係真㗎？哥哥都翻去？係啊，咁我都翻去啦。好，咁如果係咁樣，我相信我哋謝家好有機會翻嚟香港啦。老婆，我哋再同觀眾擺前面好。OK，恭喜發財，拜拜。